大家好，今日浸咗隻雞啊，用鹽水浸咗隻雞，想學下人哋整嗰個涼拌啊，睇下點樣先。但係嗰啲葱呢，我又唔想咁生啊，有人唔鍾意食生㗎，我就稍微兜一兜佢先至撈。嗰啲呢，紅蘿蔔絲啦，同埋嗰隻係海帶啊，海帶絲，呢隻係木耳絲啊，海帶、木耳都係熟咗㗎啦。意思我已經灼熟，呢個呢，用鹽水浸熟啊啲雞，我就撕咗佢，不過呢，撕得太細條啊，下次撕返大啲，好睇少少。稍微用少少油兜一下嗰啲。兜一兜嗰啲葱，芫茜葱，開返個抽氣先。薑絲啦，放埋啲芫茜葱落去，兜一下，跟住放啲白絲、木耳絲、海帶絲放晒落去，加返啲蠔油，放埋啲雞絲落去啦。雞絲真係太多，我哋就少少豬油擠埋落去。放啲麻油，你放幾粒芝麻，有啲人放白芝麻，我又鍾意黑芝麻，黑芝麻香啲咁嘅，我覺得。跟住撈勻佢就 OK， 試一啖。好食。唔鍾意食凍嘢嘅呢，你就真係起鑊兜下嗰啲芫茜葱呢，咁佢就有啲熱氣咯喎，熱熱地，唔怕好凍。OK good， 好食。放啲芝麻同埋芝麻油落去呢，又香。唔錯，咁樣整嚟食。首先浸熟隻雞，跟住呢就撕啲肉出嚟，用手慢慢咁搣晒啲肉出嚟，跟住呢灼熟嗰啲木耳啊、紅蘿蔔熟唔熟都得㗎啦，紅蘿蔔生嘅都食得啦，係咪？你嗰啲芫茜葱你鍾意生嘅呢，就唔使兜咯，就係咁樣咯，撈潮佢咯。我就係咁樣撈都 OK 咯喎。浸雞嗰時呢，放啲鹽啊，鹽水浸熟隻雞啊。試下咁樣整嚟食啦，手撕雞或者涼拌雞，涼拌都係咁，
中意食凍嘅就係涼拌，唔中意凍嘅咧，就要喺油鑊兜下嗰啲葱啊咁樣，佢就會熱啦。你攞返嗰個煎烹啊或者鑊啊咁樣嚟撈佢嘅話，咁佢就有少少溫度咯，暖暖地咁咯，唔係話好熱辣辣嗰隻咯。如果你中意食凍冰冰嘅，就樣樣嘢都喺雪櫃攞出嚟咁樣撈下佢咯，唔錯，咁樣整。OK， 手撕雞一碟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